3-4-2-5-6-1咁嘅情況嘅，同佢哋咧係嗰個喺初賽進入呢個賽事咧起步咗啦。咁啊，我哋睇見咧係4隊5隊啊，都係咧差唔多起步嘅情況，係好平均嘅。咁啊，即係換句説話講咧，究竟啊今日嘅11隊嘅係中龍啊，私家中龍，究竟佢哋排第7到11係點樣排法咧？而家我哋咧係大家望過去咧，賽事起咗1/3㗎啦。咁啊，真係有機會咧，中間嗰隊咧係頂得住體育會咧，係有機會咧係優勢攞到出嚟㗎。咁而咧係第2線嘅咧係街坊福利會萬匯尖東龍咧，亦都係拍住佢哋上㗎。咁啊，第4線嘅咧係超勝龍啊，亦都係不遑多讓咧，同佢哋咧睇住啦，你打一半一打，我打一下咁樣咧係上㗎。不過賽事咧嚟到咧差唔多到中段嘅位置咧，仍然咧失得難分難解啊！稍為落後咗少少要努力啲嘅咧，就係豐盛龍體育會嘅啫。而家突出嚟嘅咧，反而咧我哋見到咧超勝啊！超勝龍有少少優勢咧，係帶住呢個海城體育會嘅超勝啊！超勝同海城係1-2翻嚟咧，超勝第4線嘅，海城第5線嘅。咁啊，跟住第3線嘅咧就係頂得住，最後尾咧係頂唔住咧，前面嗰2隊咧衝線咧係過。